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用冬瓜同埋鴨胸嚟分享一款非常之容易做啦，而且係滋味無窮嘅餸菜嘅。咁而家就將啲鴨胸切成一片片先啦，厚啲薄啲冇乜所謂，你自己中意就 OK 啦。我買嘅呢啲係煙燻鴨胸啦，就基本上喺所有嘅凍肉鋪都有得賣噶啦。咁我呢包呢，就大概250g 左右嘅。我呢就中意揀啲鴨皮厚少少嘅，因為會香啲嘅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3粒剝咗皮嘅蒜頭啦，咁我就懶得切佢咯，壓爆佢就算啦。開咗個中大火啦，燒熱大概1個湯羹嘅油啦，跟住將幾片薑擺落去爆一爆香佢先。聞到好香嘅薑嘅香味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壓爆咗嘅蒜頭擺埋落嚟一齊爆香佢噶啦。keep 住用個中大火嚟爆炒佢啦，利用高溫嚟激發薑同埋蒜頭嘅香味啦。當聞到好香嘅薑蒜香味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切好咗嘅鴨胸擺埋落嚟炒下佢啦。將啲鴨胸爆炒大概1分鐘，激發佢嘅香味之後，就可以熄返個細火煎一煎佢啦。咁我大概會煎佢3到5分鐘左右嘅。趁啲鴨胸煎緊嘅時候呢，我就處理埋個冬瓜先啦。咁話說呢，我第一次做呢個餸嘅時候呢，就真係好 surprise 嘅，因為從來都只有聽講過話火鴨炆冬瓜啊、火腩炆冬瓜啊咁樣，就真係從來都未試過話用煙燻鴨胸嚟炆冬瓜嘅。而之後煮咗出嚟呢，個味道又真係令我好意外驚喜咯。原來呢，冬瓜嘅清甜味啦，加上煙燻鴨胸嘅香味呢，碰撞埋一齊，係咁好食咁好味嘅。呢個就真係好意外嘅收穫啦。咁所以就今日會拍翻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我將啲冬瓜呢就切成一片片啦，咁厚薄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就得啦。咁而家嚟睇翻啲鴨胸先。好香啊！啲鴨油呢煎到滲晒出嚟，哇，真係見香。咁而家就開翻着個大火啦，將啲冬瓜倒埋落嚟啦，跟住就將佢炒勻咗佢啦，等啲冬瓜索一索啲咁香嘅鴨油先。而家睇到啲冬瓜呢已經差唔多將啲鴨油吸收晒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加大概150ml 嘅清水落去啦。因為呢，我除咗要炆腍啲冬瓜之餘呢，仲要令到鴨胸同埋冬瓜嘅味道完美咁樣 mix 埋一齊嘅。而家睇到啲湯汁呢，就已經開始滾起啦，咁我會收翻個細火啦，用中細火，跟住冚蓋，將佢炆大概10至15分鐘左右嘅。好香啊！一打開蓋就已經聞到香噴噴啦。啲冬瓜而家已經炆到軟腍腍啦，跟住我會用1/4茶匙嘅鹽啦，1/2茶匙嘅糖啦，同埋1/3茶匙嘅黑椒嚟幫佢調味嘅。啲冬瓜已經索晒咗鴨胸嘅鹹香味，而冬瓜嘅清甜味呢又中和咗鴨胸嘅鹹味喎。最重要係個汁啊，愛嚟撈飯真係超正㗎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咁簡單又好味嘅餸啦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，拜拜。